煙啊？撳咗一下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你見到走有隻斬下，斬下，斬下。斬下錄緊啦。煙啊？好啦，我哋個赤裸吊手，哇爆晒隻！唔該，谷大力啲，睇唔到隻老鼠仔。行出少有啲光線先，太陽射落去有啲線條啊！喂，係嘛？都好啦，呢個泵到咁上下，隔離嗰個，哇爆晒隻！唔該呢位吊手擰翻實少少嘅隻先，你係 fit 緊大尾友嘅。呢個姿勢咧都唔夠下低，你睇下佢擘大騎住個膊嗰下，哇！你喺度炒啊，喂你！赤腳，你喺度炒啊！赤腳，呢條魚咁撚唔好講粗口，唔好講粗口，你都又話炒緊啊，大佬！唔好講粗口啊！嚟，草蜢，嚟拎高條魚影影先，睇下咩嚟嘅先。哦，哇喺，又到翻呢邊，努力，喂，泵多兩手先啦。個肚梗係有窿啦，啱啱食咗個飯，你冇力咁嘅喂。食緊飯嘅大佬。哇！扯晒蝦。哇！咪懟埋啲青嗰啲頭去啫。得佢係咪有銀影？大家靜啲聽下佢啲唉聲嘆氣先。哇！好屌啊！喂，擰過嚟俾啲笑容，唔好屌。唔係中尾，唔係中尾。好，你你支竿喺插到側邊個窿嗰度。係舉高影下條魚先。影咗咁耐啊，都係想睇你條魚嘅咋。嚟舉高少少啊！睇唔到，拎高。正掛。耶！好一條萬寶路。萬寶路。OK。